好手介紹系列，上次 BN 96講完之後咧，我哋咪話仲有一款嘅，咁今日介紹咩咧？一樣 Jewelry 嘅 BN， 咁呢個係1998，咁呢桶酒咧特別啦，佢係貨翻德國市場嘅 ，exclusive for Germany 嘅，好抵飲啊！呢啲酒2000零銀紙啦，咁呢啲酒點解我會入手咧？咁當時我就知我咪試咗嘅。如果有追開和明嘅人咧，都知道我其實咧係有包過 BN 98嘅。當年我有一款咧係有個大三巴標嗰款咧，然後個口碑極好嘅，好多人喂，出咗冇咁樣。咁98嘅 BN 同96嘅最大分別咩？再三確認咗呢種風味，奶質嘅香氣，牛奶啊、香草啊，咁奶嘅香氣咧同水果咧，我嗰陣時用咗一種嘅講法叫做乜嘢？楊枝甘露。有冇食過我哋港澳嘅甜品啊？楊枝甘露咧，佢入邊就係嗰種用咗淡奶啦或者椰奶啦，去到溝對呢種芒果汁啦或者芒果，入邊仲有少少乜嘢啊？點睛啊呢樣嘢係柚子啊，一定加少柚子，一啲澀澀地係提升佢整個聲喎。呢個就係98嘅 BN 俾到你嘅。96 BN 做唔做到咧？係鎖9年真係唔同嘅。有冇試過先？未試過嘅，嘭嘭聲啦，揾我試一試佢。下次有咩好嘅酒再同你分享。拜拜。